次新交易策略嘅第3日啦，咁你可以見到今日其實進帳咗大概1% 左右嘅，係啦。咁我呢一個交易嘅風險咧，其實係大概1:1左右啦，1.1幾啦，係啦。其實係跟住如果我嘅風險都係1% 左右嘅啫。咁今日其實呢個交易係有2次嘅進場機會俾我去進場嘅，但係我就冇進場到嘅，我哋進場到1次嘅啫。咁呢一次嘅進場咧，都係由差唔多係呢一個最低點啦。然之後去到最高點就放咗嘅，係一個幾好嘅一個交易嚟嘅。咁我揀咗一次係揀咗最大機率、最大勝率嘅嗰一次去進行交易啦。咁我今日就係進行咗一次交易嘅啫。咁你可以見到啦，MyFXBook 其實呢度寫住加1.72%，其實係我嘅 portfolio 嘅增長啦。咁呢一個數據其實仲係琴日嘅。咁計埋今日嘅話咧，其實係去到大概增長咗2.84.61%啦。係啦，咁而家係呢個新交易策略嘅第3日，咁仲有一段時間，希望大家繼續密切留意啦。OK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